勁啊！欣賞我哋馬爾代夫嘅戰利品啦！原文書接上一回啊，我哋降落咗馬累之後，搭咗個半鐘快艇，終於到達馬爾代夫南馬里環礁首府曼嗨白道。呢個居民島有幾大呢？就係咁大啦。講真，同我哋住嘅小區差唔多大嘅啫。呢個島呢，一直都係往南部追鯨鯊啦、追 manta 嘅中轉站，所以遊客相對比較少。而足球就係呢個島嘅標誌。作為南馬里環礁首府，呢度咧亦都係馬爾代夫居民島為數不多有水泥路、銀行同埋醫院嘅小島，當然仲有得天獨厚嘅海洋資源啦。關鍵係求其一個沙灘游出去啊，就可以自由免費浮潛、睇珊瑚、趕海同埋叉魚啊！今日我間房咧就係咁嘅，50蚊美金一晚。咁佢冇收我哋稅 ，only for cash。咁咧可以同佢傾嘅，你喺嗰啲咩 Agoda 啦、Booking 啦 ，book 之後咧你嘅 email 俾佢，跟住同佢講啊，我俾 cash 你咁，佢又可以收你平啲，佢又唔使收你每晚每人6蚊雞人頭有個美金嘅綠色稅。9個人一張大台，正，滿滿儀式感包嘅早餐。哇！啲乾嘢你飲晒佢都真係賴尿喎。喺中國帶部坦克過嚟喎。哇！今次咧，因為係30 kg 嘅行李託運，所以我帶咗好多嘢，可以浮嘅魚糊啦，跟住趕海嘅勾勾啦，同埋呢支魚叉嚟嘅。出發去釣魚啦！咁我釣完魚咧，我哋就喺個沙灘邊嗰度 barbecue 嘅。無人車又喐緊喎，呢個叫自動駕駛啊！我哋上船啦，而家。出發 Sunset Fishing， 傍晚5點到8點，每人40美金，小朋友免費。我哋6個大人，講價劈到200蚊美金搞掂。到達釣點之後，馬爾代夫黃宗澤馬上幫我哋準備魚餌啊！哇，到升班啦！唉，夠試啊，夠試啊！超勁啊，超勁啊！哇！我仲係空軍啊而家。嗱，你釣魚最多啊，你 A 最多啊咁。喂到，我嚴重懷疑你偷偷哋揞咗錢俾佢嘅。佢哋一家咧，首先中魚啊，頭15分鐘就中咗5條啦。OK， 我而家心情好差，特別差心情。shock， 剪線。咩啊？第一條我哋，第三就應該第3條啦。Okay，0 now。I want to cry. I'm so sad now. 睇下我仔係咪真係中咗魚啊？係啊。哇！好勁啊！最大條你啊！我有。最大條我都 OK。哇！唔係夾錢啦！嗱，夾錢啦！入客之後，終於到咗我光環時間啊！我哋今晚嘅戰利品，哇，根本食唔晒。上岸啊！那沙烏溪沙、富士沙，靠漁船回來，上面鯊魚把那些內臟全扔下去，有很多這麼大的鰩魚啊、富士沙都在下面的。俾大家睇下今晚我哋嘅戰利品啦！收齊我哋錢笑到見牙唔見眼嘅房東啊，喺海邊用椰殼嚟烤魚，我哋自帶小火鍋，條件有限，浸魚食。我哋攞貴州酸湯，嗱呢條東星嚟嘅，嗱呢個東星嚟嘅，哇正啊 OK， 搞掂晒，瞓覺，聽日跟老闆去叉魚，拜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